喂，各位好耐冇見啦，又係我哋第2集劣食不打。今日咧，我哋喺 Tony 手上咧攞到一支嘢，呢支嘢咧喺大陸買翻嚟嘅，係，但係呢支嘢咧幾多錢啊？3個半，3個半唔係啊？3個半咧，人民幣3個半，即係為咗港幣5蚊都唔使。咩嚟嘅先？咩嚟嘅先？你可以拍後邊。係，你話叫男人雞尾酒 AK47，咁咧佢嘅成分有乜嘢啊？咁啊8% 嘅酒精度，係咯，哇8% 喎！我驚拍完大家可以醉住走喎。咁大鑊？仲有咩優質果汁啊，5種呢個洋酒果汁調製啊，仲係零色素添加，哇！仲有微信嘅曲可以數一數啊！哇！男人47，唔係呢個叫咩？唔係男人雞尾酒支 AK47，煙燻味，煙燻味，仲要煙燻，我係完全唔知煙燻係到底係咩嚟。煙燻係咩嚟？喂，但係認真一句，3個幾有一支8% 酒精濃度嘅嘢，我覺得有啲真係劣食巴打，呢鋪唔係講笑。我攞到啦！哇，好撚高級啊！喂，我哋3個死咗條片邊個剪？可唔可以叫你爹哋幫我哋剪埋條片？即刻唔講嘢，然後阿 Ken 做爸爸，哇！我哋祝阿 Ken 父親節快樂。仲口水味啊，我覺得。嚇？口水味？係喎。哇！屌你咪真心。係咪100個飲醉酒嘅大陸佬一齊吐口水落去？你聞下之後口水味真係。原來係嗰啲麻甩佬咧，掠痰。係啊，好似之前嗰個怪味糖嗰隻。阿伯碌痰味。唔係好竹葉青又溝口水味咁啊，好似係咯。倒出嚟俾大家睇。完全。有啲白色嘅，白色。喂唔係喎。唔係喎，啲黃黃地咯。喂屙尿唔知啊。哇！我覺得會醉咯，我覺得。睇落其實係幾似忌廉嘅個樣啊。睇落。幾似忌廉㗎，大家。飲落原來真係忌廉味，做呃人。飲落真係忌廉味喎。懟曬佢，清咗佢。煙燻味。點啊？咩啊？哇！哇！我嘔翻晒嘢。諗起以前初戀啊，係嘛？阿 Ken 話。我唔知咩味啊，但係好撚難飲咯。哇！好恐怖啊！嗰種臭氣咧喺個肚度啊！我 feel 到如果我一咧，唔好咁認真執。如果我一咧，我係好大咁臭嗰啲伏特加味，但係佢唔係好味。呢度聞到，我真係聞到你。我哋為呢個俱樂部而慶祝。Cheers！ 乾杯！緊味。哇！好難對啊，我淨係聞到就係。好。哇！飲咗好多喎！哇！成杯拍。係唔係啊？難飲嘅，但係佢嗰啲唔係，但係就真係煙燻味。我飲咗一啖開始 feel 到嗰啲酒精開始嚟咗，陣味好古怪，我飲咗消毒藥水，好微嘅消毒藥水咁樣。好似拜神嗰啲酒咁啊，九江雙蒸嗰啲。佢啱啱都飲咁多啦，係咪先？懟曬佢。試一啖。臭，真係臭喎！口水味啊！係有少少坑渠水味咁樣。我未試過九江雙蒸。好似咩啊？好似去唱 K 嗰啲咧，綠茶溝啤梨寶咁樣嗰隻咧，係嘛？綠茶溝啤梨寶嗰隻味啊！喂，但係後尾嗒落真係臭喎！喺臨尾嗰下臭咯，臨尾。佢係唔知好有坑渠味，大家都依家都有陣坑渠味喺個口度。我哋不如玩癲啲啊！我哋玩個包剪揼，輸咗就飲呢成支都 OK 嘅。嚟啦！同埋接受大懲罰。黐線嘅，輸咗個仲要俾人飲完，仲要俾人搞。就係個包剪揼啦，死亡包剪揼。第一人稱包剪揼。第一人稱。包剪揼。喂，阿 Ken 飲。阿 Ken 飲。阿 Ken 飲。我出贏咗我飲啊！啱先咪講咯。幾時講贏我飲咯。幾時有講過？係嘛？飲。嗱，要顯得你夠豪氣啊！呢下。即係 man 啲啊！即係多女仔就過嚟啊！ OK，你飲完你會做爸爸㗎？嚇？係啊。好。鯨魚精嚟。咪鯨魚，乜嘢鯨魚精啊？成啖一次喎。一次過，攰曬啦！
你得㗎。哇！真係臭喎！我哋3個男人都有嘅口水聚集埋一齊，個威力係幾咁強大，你知唔知啊？哇！嚟嚟嚟！喂，其實咧我咩？仲帶咗支仲正嘅嘢，喂我而家先醒。佢大支，喂！喂啊喂！哇咩嚟㗎呢突然之間多樣嘢嘅喂！個？我呢個係乜？喂，屌呢個係我之前去內蒙古旅行係買嘅一支酒嚟嘅，係哇！即係你咪一箱有購啊都冇開過嘅，哇！但係佢寫66度咯，哇！你要灌醉我哋啊！係呢個係溝埋，呢個係8%，呢個係係啦， 66 66度，黐線！真心我諗我哋可以聚住咁樣翻屋企啊！我哋擺咗3年啦，大家望下呢一日光嚟啊！成何體統啊！晏晝1點鐘3個人飲醉咯！呢個真係不得，呢個我諗真係要試少少先。我真係開都未開過啫，你試下。但係一開神水話要即刻飲晒佢嘅。應該唔使啩，甜誒屌入面有哇喂幾好型啊喂，屌真係幾有型，哇！有狼喎！草原添啊佢，起順喂，屌呢啲蒙古應該係俾嗰啲叫咩？烈酒嗰啲喬峰飲嗰啲嚟㗎。咩叫咁風啊？嗱，屌呢度寫住酒精度66度，含量500 ml。哇！哇！真係有蒙古文㗎。點讀啊？啊！真係冇閪啊！得㗎。開啊！哇！扭唔到啊！跟住揭開咗好似。哇！聞下先，聞下先，聞下先。都咁奶味嘅，奶味？乜蒙古最出名係羊奶定咩牛味啊？蒙古最出名係酒加奶味喎。飲奶味咯。啲大陸酒都奇奇怪怪嘅，唔知咩。嗱，到咁多先啦，66度。 66度啊66度呢個我已經 feel 到應該都幾近。好涼喎隻手。哇！乸喎！有少少好涼啊。黐線啊！哇！消毒藥水嚟㗎！喂，屌黐線！你真係聞下呢攤嘢先，不得了呀！哇！阿 Ken 寫出嚟嘅，阿 Ken 寫出嚟。我聞阿 Ken 寫出嚟。阿 Ken 寫出，你聞下，你聞到陣味啊？咁喎！真係喎，黐線！醫院嗰陣味嚟嘅喎，大佬。係啊，醫院嗰陣味啊，係啊，完全 exactly 醫院嗰陣味。喂，你先啊！咁你咁有興趣？我但唔夠膽攰晒啦，我尾啲先啦。哇！即刻個樣變咗。哇！好辣口啊！想飲埋佢係好似。哇！好似飲齋 lit 咁樣個感覺係。咁緊要？真係，哇！哇！黐線，我哋尾咗少少呀，試多少少。試下咩味先？有冇話除咗酒味之後仲有咩味㗎？仲有啲咩味？係真係冇。哇！完全係飲齋料，飲伏特加或者飲啤梨布。呢個真係不得，呢個飲晒真係會死嘅。呢個飲晒真係會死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買咗？唔記得啦，幾廿蚊嘅。都係幾廿蚊。大陸酒又咁，不如去大陸飲酒算啦，大陸飲酒咁鬼平。我淨係講你尾，唔係大家尾少少了解嗰陣味先，你都尾少少了解嗰陣味先。唔好飲太多，真係尾少少，尾少少，又唔使咁謹慎嘅。哇！點啊？係男人就唔好吐。哇！好乖，酷啊！你快吞你做乜要酷啊？哇！唔使飲啦。我買落，哇！好辣，好辣，條脷好辣喎，仆街！唔係我條個喉嚨辣咯，應該係條脷應該唔會。我唔係因為煲得太耐啊。嚟啦，倒多少少少，係啦，哇！真係夠呢度，真係夠呢度真係夠黐線，佢係。辣喎啊，Tony 你尾啲真係。我唔得啊，我唔係啊，得。你尾啲啊。呢度幾多啊？我呢度唔係好多，我要倒多少少嘅。嗱呢度 OK 嘅，咁呢度咧。我飲辣椒水咁喎，大佬。哇！辣椒水辣嘅喎，辣嘅喎呢杯嘢。真係似話可以倒多少少嘅，我覺得。又倒多少少？嗱咁都得啦，咁都得啦。點啊？feel 到啊，有啲啊。你想點啊咁？我其實 feel 到會燙啦，如果焗晒佢，真係會燙。66度真係唔係講笑。我哋想焗晒定係點啊？上咯，包剪揼，輸啊！試下嚟啊！包剪揼
嚟喎，包剪得，我唔得，我真係唔得。我幫你懟一半。嗱，真係唔得。好嗱，一半。嗱，大家望住呢個高度。我係唔係好點飲酒嗰啲人？大家望下，得翻咁多啫，我覺得啖仔已經定。真係好少啊，得翻好少㗎啦。不如我同你留喺度懟埋。哇！我終於知道佢係咩味。哇！好涼啊！哇！好涼啊！我喉嚨，好熱啊！依家你哋唔熱嘅咩？唔要。唔知啊！哇！呢個想搏嘢啊！走啊！阿 K 不如喂扯曬喎，阿 K 你咁，但係你嘔咗喎。大懲罰咯，係咯。成支到晒咯，係。講咗咯。今日咧係阿 K 嘔咗嘅。阿 Ken 呢支嘢係屬於你飲晒，咁就係插屎忽啊！唔係咩啊？打屎忽！我哋攞武器出嚟，好，成隻乳豬喺晒度。嚟啦！我哋嗰啲超人，嚟喎，準備好未啊？嗱，喂阿 Ken 你要望住鏡頭，影住你個樣。我冇啊！我撩鳩我都有。你打喎，嚟喎！可以咁。阿 Ken 打咁細力俾觀眾鬧啊！仆街啊！真係仆街啊！仆街！嘔啊！呢班人冇人性啊！呢班人。咩啊？呢班人呢個。網絡公審啊！而家。呢個冇人性。鬥型啊！你未分晒。下集我哋會食孖蛋，再同大家見面。咁多位再見。